Hello，各位街坊，咁今期陳探長咧就來到富心新城呢度，帶大家睇翻個超級醒嘅樓盤啦。咁呢個屋苑咧就叫做時代都會大徑嘅，咁而家搞緊特價，單價8000零蚊咧就可以入手呢邊嘅精裝現樓噶啦。咁睇翻呢邊1000方嘅泳池咧係已經做好咗啊，啲園林綠化做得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我哋呢個小區咧亦都係一個圍合式設計嘅，可以保證到每棟樓與樓之間嘅間距咧係非常之闊嘅，足足有百幾米闊嘅。咁我哋屋苑樓下咧，亦都有商業街，係已經全部開業晒，超級之成熟噶啦。亦都有我哋香港直通巴士可以翻到荃灣、太子啊呢啲地方嘅，講緊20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去一棟嗰度睇下實體樓啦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呢邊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15樓嘅位置。咁睇翻呢邊，咁呢兩個咧就係我哋嘅防火門嚟噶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兩個單位，呢兩個單位嘅話都係75個平方嘅。咁呢邊就係交樓標準，我哋睇交樓標準先。咁呢個8公分嘅裝甲門啊，同埋3合1嘅密碼鎖啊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嘅話，下櫃做好咗俾你噶啦。咁到時喺度擺張凳換下咧，就超級之方便噶啦。咁呢個建築面積75平方，客廳、餐廳做到3米3一個開間嘅。咁呢邊嘅話，我哋嘅廚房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包括消毒櫃啊都係做好嘅。咁客廳出到嚟，咁有個好大嘅陽台咁呢個陽台望出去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可以睇到嗰個河景啊、公園景觀啊同埋城市景觀嘅。咁嗰度咧就係商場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嗰個港珠澳大橋延長線嘅出入口啦。喺呢度翻港珠澳大橋嘅話係一個紅燈都冇啊。咁大概就20分鐘時間就可以翻到噶啦。咁呢邊休息區做咗2間房嘅，咁呢一間咧就係兒童房啦。咁呢邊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嘅，採光都係冇問題噶啦。中間咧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呢度主人房開間嘅話，大概有12個平方左右到啦。包括我哋呢邊有個 Q 窗係屬於贈送嘅，咁同樣都係望翻河景嘅景觀嘅。咁我哋過去睇下嗰個2人板間可以參考下嘅，空間都係夠使噶啦。咁呢邊嘅話20分鐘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，而家總價65萬左右，接落嚟嘅單價咧都係8000零蚊，係咪？精裝現樓。咁呢邊都係下軌位置啦。呢度做咗個收納櫃、4人餐台，完全係足夠㗎呢空間，係咪先？咁呢個開間咧都去到3米3，睇翻佢嘅景觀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一樣睇翻好景嘅。咁呢度嘅話就係擺咗個1.8米嘅大床啦。如果做榻榻米嘅話就更加之靚仔啦。咁洗手間一樣嘅，咁呢度同樣都係1.8米嘅床。咁呢邊嘅話佢仲做咗排到頂嘅大衣櫃，都有3邊嘅落床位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單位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揾陳探長攞詳細資料，或者約我安排專車去香港嗰度接你過嚟實地考察。OK。